白蛋白啊！你以前有冇買過㗎？我買咗成4、50份咯。 40-50份，你買咁多做乜鬼啊？我成家人食，又外父外母，又老婆又我又食。有乜嘢好啊？有乜嘢好啊？呢個白蛋白有乜嘢好啊？我想問下。喂，好到不堪。點好到不得了啊？你講下。佢要，即係我平時咧係咁嘅，我係做搬運工嘅。之前咧到晚頭咧就好痛好赤嘅條腰骨。咁依家我長期飲住白蛋白，佢又唔痛又唔赤嘅。哦，咁你係日日飲啊，定係日探日飲一支定係點樣？晚晚我都飲。晚晚飲一支。晚飲支，我老婆飲，我又飲，外父外母又飲。哇！你咁你睇睇我個買嗰啲，我買親都買，一買就買3、4份買噶。哦，原來係咁樣嘅，我上咗你184蚊啊，3盒啊。如果平時咧你哋咁樣嘅，你哋可以買下呢個白蛋白。平時咧好似呢個哥哥咁樣講嘅，你可以試下。外父佬之前，你外父佬做乜鬼啊？外父佬之前一食飯咧流鼻涕嘅。嗱，你可以而家怕唔怕？我外父啊，之前係咁嘅，佢未飲嗰啲白蛋白之前呢，一食飯咧，佢係會流鼻涕啊，又流鼻水嘅。依家飲住白蛋白啊，好甚少有咯。好甚少人食一段時間可以慢慢地減少咧，唔係話我唔想你賺你錢咧，因為咁貴，你咁大方對你個外父。咁減啊，佢咧又唔係好多錢。貴咗700蚊支，8、9蚊支嘅喎。幾多錢都冇問題，最關鍵係有得賣得啦。哦，我會繼續咁樣去賣嘅。咁咧飲好耐噶啦。飲好耐啊，咁好啊，多謝晒你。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噶啦，因為佢係小分子胎吸收嘅。唔使放我兩句啦，我依家我要買幾份先。哦，咁你快啲買啊，因為我唔知道個庫存有幾多啊吓。阿梁生，你放翻呢個哥哥落去先。好嘅。你幫我睇睇個庫存有幾多，因為咧品牌方咧唔知有冇做大促嘅。如果有做大促，呢個品牌方嗰個庫存就唔多嘅。剩翻45份，有人需要呢個白蛋白嘅。嗱，阿梁生咧佢已經試過啦，佢已經買咗40-50份啦。好似佢個，如果你哋個朋友仔咧，好似佢個女婿咁樣嘅。你小心啲啊，唔好講嗰個字眼。哦，如果你哋啲小朋友啊、大人啊，好似佢個外父咁樣嘅，咁講得唔得啊？可以，你即係我嚟講啊，好似你平時咧嗰個成日呻啊，跟住流嗰個即係個水龍頭關唔得實啊，嗰啲問題咧，經常喺個嘴上邊啊，上面嗰度不斷咁樣流嗰啲液體落嚟嘅。咁你啲朋友仔咧，同埋仲有就係嗰個咩鹽嗰個咩鹽啊咩嗰啲咧，你哋都可以飲嘅。係冇錯，你哋都可以去飲嘅。而且仲有咧就係話，我哋經常覺得個身體唔夠，即係嗰個綿液啦，唔勁嘅，唔得食嘅。跟住經常容易感啊、毛啊，經常容易嗰啲要。你叫嗰個品牌方入嚟打字啊！如果咁樣嘅得唔得啊？好嘅，我叫佢。